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好感恩上帝所做嘅一切美善嘅事物咧，都係美好嘅。有一位咧好出名嘅拉比啊，佢叫做 Cracker。咁咧佢經常咧就周遊列國嘅，咁你嚟到去講解妥拉咧，即係舊約嘅摩西五經。佢所到之處咧都好受歡迎，我話受熱烈嘅擁戴啊，咁啊萬千擁戴。咁咧跟隨佢嘅司機咧就覺得咧即係哇呢個拉比好犀利啊，去到邊度咧都受歡迎，又即係呢啲即係佢好羨慕啦，一一都擺喺心裏邊。咁咧有一日咧呢個司機咧就忍唔住咧就同呢個拉比講啦，佢話拉比，無論你去到邊度咧都咁受歡迎嘅，你嗰種感覺係點樣樣㗎咁？如果你唔介意嘅話，不如我同你交換件衫啊咁嚇。咁可能咧弟兄姊妹有去過聖地就會知道咧拉比嘅衣服服飾係點樣樣㗎。戴住頂黑色嘅帽啦，額頭有個小嘅黑色嘅盒啦，跟住咧即係成身都係黑色嘅袍啦，好容易認。通常都如果喺西牆哭牆啊，稱為哭牆嘅話咧，好多時喺哭牆嗰度祈禱啊、岌頭啊嗰啲咧就係拉比啦。咁呢個司機咧即係嗰個司機就話不如咁啊，我哋咧即係我同你咧交換件衫啊，一日就夠啦。咁我咧就着上咧拉比件衫，咁咧你就着翻普通嘅衫咁就得㗎啦。咁咧大家就會以為咧我就係拉比啦，我就係你，因為好偉大嘅拉比，你就係司機。咁佢哋咪會好歡迎我，好擁戴我咯，咁啊。咁你拉比聽完之後咧就同個司機講啦，佢話但係咧如果咧有啲人問你喺律法上邊嘅問題嘅時候，你唔識得答，就好似個傻瓜咁樣樣噶咯喎，你知唔知㗎？咁個司機話唔緊要，你唔使同我擔心，我有辦法㗎啦咁樣樣。咁拉比就話啦，既然係咁好啦，試一試啦，我哋去換衫啦咁。咁於是乎咧兩個人咧就交換咗件衫啦。咁咧跟住佢哋就照行程咧就進入個城裏邊。咁去到城嘅時候，進入個城嘅時候咧，所有嘅猶太人咧都出到城嗰度咧，去歡迎呢位咁偉大嘅拉比啊！即係去擁戴佢啊嚇！即係嗰位假嗰位拉比。咁咧就擁住佢咧，就進入咗會堂嘅當中。咁咧嗰個真嘅拉比咧，就喺旁邊嗰度咧，離遠咁嚟到去咧食花生，睇下咧有咩事發生。咁呢個假嘅拉比咧，當然啦，佢嘅心咧其實都係好戰驚下㗎嚇，唔知會發生咩事啊嘛。但係另一方面咧，又好享受嗰份咧被擁戴嘅感覺喎。咁咧就突然之間喺人群當中咧，有位學者咧就拎住一個拉比，即係拎住一個猶太嘅卷軸啊。佢哋係用卷軸嚟到去咧攤開嚟到去讀妥拉嘅。咁佢就問呢一個嘅假拉比啦，就話拉比。嗱呢段經文咧，我唔係好明白喎。佢指住一段咧經文，然之後就問呢個嘅假拉比啦，你可唔可以幫我解釋下點解啊？咁樣。跟住咧嗰個食花生嘅拉比咧離遠睇佢嘅時候，因為佢好擔心喎，唔知會點咧嚇。當佢好擔心嘅時候，說時遲那時快，呢個假嘅拉比咧就推開個卷軸啦，就話嚇呢個經文就係你哋認為最難嘅經文啊！呢段經文啊，我個司機都識得答啦。咁啊，呢個司機又唔蠢得晒喎嚇，仲有少少嘅聰明喺度嚇。究竟咧交換咗衣服係咪就成為咗嗰個人呢？我就係一件醫生袍，係咪就係成為咗醫生呢？嚇！當咧穿上牧師制服嘅時候，係咪就係成為咗聖品人員呢？交換咗衣服，但係卻交換唔到生命嘅本質。其實我哋嘅生命要不斷嘅嚟到去被上帝嚟到去重塑，正如猶大嘅百姓一樣，佢都猶大百姓嘅生命咧，都好需要咧被上帝嚟到去重塑。由4月份開始，今季咧因應住建堂90週年嘅主題，第二季嘅主題係重塑。由我哋咧從剛才所讀嘅以賽亞書64章裏邊咧嚟到去睇一睇呢個主題。
重塑嘅意思咧係重新嚟到塑造，英文係 reshape 或者係 remade， 指到咧係以原本嘅一啲嘅基礎或者係架構重新嚟到去打造，或者改變，或者咧嚟到去修正嘅。猶大百姓咧經歷咗國家被洗劫一空，淪為附庸，上帝咧要趁呢個機會回轉嘅機會，回歸嘅一個嘅時機，嚟到去幫助呢一班嘅猶大百姓，嚟到去重新嚟到去塑造自己嘅身份，或者重新嚟到去認定自己同上帝之間嗰個關係。剛才所讀到嘅經文係咧喺第三以賽亞裏邊。第三以賽亞嘅時期係一個咩時期呢？就係猶大百姓咧，正係身處一個咧係被外邦波斯帝國嚟到去統治嘅一個嘅時期。一個外邦王能夠咧喺上帝嘅感動之下嚟到容許呢一班猶大百姓回歸翻耶路撒冷，嚟到去咧重建聖殿嘅一個嘅處境嘅當中。當佢哋可以回到翻去耶路撒冷嘅時候，唔單止可以重建聖殿，仲更加嚟到去重新恢復祭祀。回歸嘅同時，上帝亦都好想佢哋嚟到去重新面對自己嘅嗰個身份。一方面係直屬波斯帝國管治底下嘅國民，另一方面又帶住濃厚嘅猶大國民、猶大民族嘅嗰種嘅宗教好濃烈嘅嗰種嘅身份。佢哋點樣嚟到去認定自己呢？經歷咗70年嘅被擄，上一代嘅人曾經見證過嗰個美輪美奐嘅所羅門所建造嘅聖殿，但係亦都目睹聖殿點樣嚟到去被外邦人嚟到去燒毀，城牆被拆。所羅門嘅聖殿好靚，喺聖殿嘅裏邊咧係鋪滿晒金，好輝煌嘅一個嘅聖殿。而家只係剩下一啲嘅當中咧有一班咧好精英嘅分子咧，係同埋皇室成員被擄到巴比倫地，喺異鄉咧嚟到作俘虜。剩翻落嚟嘅咧就係一班咧好貧苦嘅百姓嚟到看守家園，同埋咧務農為業。從失去故土嘅難民到流落異鄉嘅幸存者，無論喺生活同埋信仰上邊都嚟到去掙扎求存。佢哋應該點樣嚟到去自處呢？冇錯，外邦嘅王的而且確咧俾咗一定嘅自由俾呢一班咧係被擄嘅猶大嘅百姓。不過從但以理書裏邊，或者從但以理嘅生活裏邊，我哋就可以知道佢哋只係能夠喺好狹窄嘅罅隙嘅當中嚟到去實踐佢哋對耶和華嘅呢個嘅信仰同埋咧敬拜，否則生命難保。後嚟上帝嘅時間到咗，佢所承諾嘅應許亦都終於實現，讓波斯王可以容許咧猶大百姓嚟到翻去自己嘅地方，重建聖殿，修葺城牆。呢一個回歸對於一班猶大百姓嚟講，好似發夢一樣。經歷咗70年嘅被擄，呢一班嘅下一代，呢一班嘅猶大百姓，能夠嚟到去重新翻去呢個地方，重新睇翻究竟自己嘅角色身份係點樣，究竟我哋係邊個？藉住呢一個時機，上帝透過呢個轉捩點，重新嚟到建立下一代嘅猶大百姓，讓佢知道上帝同佢哋之間嘅關係。我哋呢？我哋又點樣嚟到去睇自己作為信徒嘅一個嘅身份呢？有一位嘅傳道人喺佢嘅著作嘅當中寫咗好多咧信仰嘅一啲嘅掙扎，其中咧係對於佢作為一個傳道牧者嘅一個角色嘅一啲嘅反思同埋咧檢討。尤其是咧對於佢自己話，尤其是對於自己嘅愛心咧有好多嘅檢討同埋反省。佢會問自己：當我咧去到探訪一啲嘅長者或者探望教友嘅時候，究竟我係出於我對呢一班嘅長者或者教友嘅愛心啊，定抑或咧我係出於責任，所以我要去探望佢哋咧？等等呢啲嘅問題嚇。跟住咧，佢喺書裏邊咧，亦都對於一啲信徒咧有一啲嘅提問同埋即係幫佢哋嚟到自我檢討啦。
佢就話咧，佢會將咧信徒嘅生活咧分為4大嘅板塊，其中咧就係教會啦、家庭啦、工作場所啦，同埋佢獨處嘅時間。喺獨處嘅時候咧，冇人咧去監視我哋喺度做啲乜嘢，或者咧思想嘅時候諗啲乜嘢，或者咧用啲乜嘢字眼啊嚇，我哋諗嘢、諗法、諗嘢嘅時候，究竟我哋會同上帝講啲乜嘢嘢呢？呢一個咧係我哋最真實嘅自己。當我哋喺屋企裏邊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對待嗰一啲無需要保持禮貌距離嘅家人？我哋係點樣嘅呢？我哋嘅態度係點樣嘅呢？嗰個咧先至係最真實嘅自己。當我哋喺工作嘅地方，我哋點樣去對待嗰啲咧同我哋有利益衝突嘅人？嚇，講一啲乜嘢嘅説話，或者做一啲咩嘅事情，嗰個咧先至係一個最真實嘅我哋。個作者就話咧，喺教會裏邊咧，我哋睇唔到一個最真實嘅我哋。不過喺呢度咧，我就要有少少保留啦嚇。有時可能喺教會裏邊咧都有啲利益衝突，可能都會表達咗一個好真實嘅我哋都唔定嚇。我哋唔知同唔同意呢？我哋喺呢一位最真實嘅上帝面前，能唔能夠咧活出一個好真誠嘅自己呢？我哋點樣嚟到去面對自己嘅唔完美、瑕疵，我哋嘅罪惡呢？我哋敢唔敢咧將呢啲嘢都話俾上帝聽，讓上帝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嚟到雕琢，同埋咧嚟到去磨練呢？上帝唔單止咧係嚟到重塑我哋嘅生命，亦都咧重塑我哋整個嘅群體嘅生命。對於當時嘅猶大百姓，係咪有咗聖殿就已經代表咧佢哋係上帝嘅子民呢？係咪咧殷勤嘅嚟到獻祭就係代表佢哋係好屬靈嘅呢？上帝究竟要啲乜嘢嘢呢？上帝就趁呢個機會話俾佢聽，究竟上帝要佢哋做啲乜嘢？佢哋要嘅係百姓，上帝要嘅係猶大百姓能夠正視從摩西律法而嚟嘅信仰嘅實踐，點樣咧好誠實嘅嚟到去咧活出安息日，點樣好真實嘅嚟到去實踐禁食，點樣嚟到去善待身邊嘅鄰舍。其實咧喺新約裏邊咧，主耶穌都有更加咧嚟到去常常提醒嗰班嘅門徒，話俾佢知上帝所愛嘅係乜嘢？上帝所愛嘅係憐憫多過咧祭祀，先至更加帶領猶大百姓重新喺上帝面前嚟到去哀求。剛才所讀嘅詩篇以賽亞書64章，包埋前邊嘅63章第7節開始咧，係一篇咧好長嘅一篇嘅祈禱文，稱為咧集體嘅哀歌。其中咧係包括咧對上帝嘅讚嘆，對佢嘅大能作為嘅讚嘆啦，述説佢嘅慈愛啦、美德啦，同埋咧述説咧上帝對整個嘅民族嘅嗰個救贖嘅計劃。上帝係嗰位咧，從古時到而家都仍然係抱住佢哋，仍然係孭起佢哋嘅嗰位嘅上帝。仲有當咧佢哋目睹聖殿點樣嚟到去被毀，成為荒場嘅時候，佢哋求主從天上嚟到垂顧呢一個曾經係因為佢而被建造嘅呢一個嘅聖殿。以賽亞先知更加帶領呢一班嘅猶大嘅百姓嚟到去上帝面前嚟到去求饒恕同埋求幫助。佢哋發出嘅祈禱係：看下你曾經發怒，因為我哋犯咗罪。呢個境況已經好耐啦，我哋仲能唔能夠得救呢？究竟上帝會唔會繼續垂顧呢班嘅百姓呢？錫安到最後有冇呢個嘅盼望，被救贖嘅盼望呢？有罪嘅猶大百姓能唔能夠蒙上帝最終嘅拯救呢？呢啲一切都喺一個轉捩點裏邊，就係上帝願意重新塑造呢一班嘅猶大百姓，就好似咧窯匠點樣嚟到去塑造泥一樣。第64章第8節話：耶和華，而家你仍然係我嘅父，我哋係泥，你係陶匠，我哋都係你親手所做嘅。昔日
統一王朝嘅光輝已經過去，宏偉嘅聖所翻唔到去咧所羅門王朝嘅嗰個咁華麗嘅景況。祭司體系要重新嚟到去編排，乜嘢都冇啦，乜嘢都被拎走啦。而家真係咧由零咧開始，但係就正因為喺呢一個嘅契機嘅當中，上帝就讓百姓能夠重新嚟到睇翻佢整體嗰個身份價值，係一個屬於邊一個嘅群體。呢一個就係一個唔能夠被取替嘅關係，就係上帝同埋猶大百姓之間嗰份嘅盟約嘅關係。上帝同猶大百姓同埋佢嘅列祖所立嘅呢一個嘅約，係一個要以永遠嘅愛嚟到愛呢班百姓到底嘅嗰個上帝。佢一定會拯救到底，永遠唔離棄嘅約。上帝冇忘記，上帝冇放棄。窯匠點樣嚟到去處理被砸爛嘅泥呢？佢會咧重新嚟到去陶造一團好嘅泥咧，係需要咧係先除去雜質嘅，係有啲嘅泥土咧同埋水咧混和，然之後用個篩咧嚟到去不斷去篩走一啲雜質。咁你篩完之後咧，又要沉澱一段時間，讓水同埋泥咧嚟到去分開。跟住又要再咧嚟到去再猜啦，又要再咧篩走啲雜質，係呢個時間咧係好長嘅。越係上等嘅泥咧，就越篩選嘅過程咧就越長，務求咧係猜出最好嘅泥為止，以至到咧所用嘅器皿或者係所做出嚟嘅器皿咧係經得起火嘅考驗，同埋咧當咧再液體嘅時候咧都唔會漏。製作出好嘅泥，窯匠就可以隨意嚟到去咧諗唔同嘅形狀咧嚟到去做呢啲嘅器皿。所以呢一班嘅百姓同上帝講：求你唔好大發烈怒，唔好永遠記住罪孽，求你垂顧我哋，因為我哋係你嘅百姓。先至帶領百姓向上帝祈求上帝唔好淨係睇佢哋嘅罪孽。祈求上帝咧嚟到去篩走佢哋生命裏邊嘅雜質，要睇在佢係上帝嘅選民，係佢嘅百姓，係咧佢一手從埃及拯救出嚟嘅百姓，嚟到去救贖呢一班嘅子民。其實上帝同猶大百姓之間，又豈止係一個國家民族嘅關係咁簡單呢？佢哋其實係一個屬靈嘅群體。上帝同佢哋之間所立嘅約係基於愛。上帝除咗係佢嘅天父之外，仲係佢哋嘅救贖主。如果上帝收回呢一份嘅愛，究竟呢一班嘅百姓生存仲有啲咩嘅意義呢？即使佢哋曾經落喺萬惡嘅當中，但係上帝仍然可以幫佢哋篩走佢哋嘅雜質，讓佢哋重新被塑造。只要人肯喺上帝面前誠心嘅悔罪，上帝都會將佢哋嚟拯救，同埋再展開生命嘅新嘅旅程。上個禮拜六咧，我哋有機會嚟到去參加呢個尋秦記可能有啲弟兄姊妹都有參加。我哋好感謝主嗰日咧天氣好好，我哋去到薄扶林墳場咧嚟到去尋找先賢嘅足跡。其中咧有吳業立義務教士喺我哋當中帶領啦，同埋咧郭敬祥弟兄咧嚟到去帶隊。咁阿立哥咧好勁由頭帶到落尾帶我哋咧行晒成個嘅山頭一路行咧，其實一路好感恩，一路咧好感動其中咧有啲嘅即係先賢喺其中有個咧喺1880年有位叫做周學嘅牧師，同埋咧麥盤石嘅牧師。喺嗰個年代咧，佢哋好破格嚟到去透過幻燈咧嚟到去舉行好多嘅禮拜嘅聚會。咁咧又吸引咗好多嘅坊眾咧嚟到去教會裏邊咧聚集。有另外一位咧，可能大家都聽過啦，翟大光義務教士。佢係咧香港聖約翰救傷隊嘅創隊成員，
嚇，佢係咧呢個聖約翰救傷隊嘅先鋒喎嚇，打頭陣好勁啊！另外一個咧就係何樂琴義務教士，佢係一位咧醫生嚇，適逢咧1894年咧香港有鼠疫咧，佢就從灣仔咧搬到去大埔咁遠嘅地方，任咧華人嘅醫官。佢每個禮拜就係咁樣嚟到去探訪喺當中咧患病嘅人啦，實踐咧本地嘅醫療宣教嚇。仲有另外咧就係屈樂興義務教士嚇，佢係當時咧19世紀咧可以話係一個社會嘅改革分子。佢咧嚟到去反對咧促婢會啊！咩叫促婢會咧？就係指到一啲女童咧係被賣作無薪啦、冇自由嘅家務婢女嘅工作，即係話俗稱咧妹仔啊！咁呢個屈義務教士咧就提出反對嚇，喺社會裏邊咧係為呢班人咧嚟到去發聲嚇，都好前衛啊！亦都有辦學嘅司徒惠義務教士，佢帶領好多學生咧嚟到去信耶穌。有安樂園嘅連鎖店嘅老闆張吉聖義務教士嚇，帶領咧唔少嘅員工，因為佢係老闆，佢又對員工好好，帶領咗好多員工咧翻嚟香港堂信耶穌受洗。喺我哋當中咧比較近期嘅就係咧黃永明義務教士，佢咧係創辦咗咧，又係好前衞走在時代嘅尖端咧，就係創辦咗呢個錄音報導，讓好多人咧係打個電話嚟咧就可以聽到呢一啲嘅福音嘅故事。呢啲咧都係一啲真係咧雲彩嘅見證啊，令到我咧覺得好感動。佢哋咧係好破格咁用好多方式咧嚟到讓人咧聽到福音，讓人咧翻到嚟教會嘅裏邊。有記名嘅弟兄姊妹啦，係我哋嘅前人啦，亦都有可能有好多咧無名嘅英雄啦，同樣係喺呢片嘅土地裏邊咧，係栽種咗好多福音嘅種子，嚟到去建立教會，嚟到去讓更多人咧認識主耶穌。無論如何，佢哋喺福音嘅事情裏邊咧，我哋見到好破格啊，好前衛，不斷嘅嚟到引入一啲喺當時嚟講咧好新穎嘅福音嘅媒介，對社會作出適切嘅回應，引起咧好多嘅迴響，亦都引起好多人咧可能喺罪惡嘅裏邊咧，或者喺好多不公平嘅當中咧，能夠咧被咧調解同埋咧被釋放出嚟。呢個的確係要我哋所學習嘅。弟兄姊妹，今年咧踏入咗建堂嘅90週年，上帝點樣嚟到去重塑我哋嘅香港堂呢？我哋整體點樣嚟到去等候上帝嘅心意呢？我哋喺邊一個範疇嘅當中要重新被上帝嚟到去塑造呢？點樣重尋上帝上帝咧俾我哋喺灣仔呢一個咁獨特嘅地區嚟到去繼續服侍佢，並且成為一間咧好貼地嘅教會呢？求主引導我哋，求主提醒我哋，繼續喺呢一個嘅地點裏邊，成為主嘅明燈，嚟到去服侍更多人，讓更多人信耶穌，好唔好啊？好，讓我哋一同嘅嚟到祈禱。呢個禱告咧，分開一啲嘅自我嘅檢視嘅時間，喺我哋生命當中，究竟我哋有啲乜嘢需要上帝嚟到去重塑嘅呢？我哋喺心裏邊同上帝嚟到去講。我哋都為我哋嘅整體嚟到祈禱，求主讓我哋呢一個嘅群體重新透過呢個時機被上帝嚟到去塑造。
親愛主，當我哋睇返自己嘅時候，可能我哋覺得咧，我哋都冇乜嘢恩賜，但係咧，我相信咧，我哋每一個人手裏邊都好似嗰位拎住5餅2魚嘅孩童一樣，可能我哋只係有5餅2魚，但係主啊，我哋相信，當我哋將呢個5餅2魚擺喺主耶穌嘅手裏邊嘅時候，你就能夠祝福4000人、5000人，更加多嘅人。主啊，所以我哋都願意將我哋嘅生命交上，無論我哋嘅生命喺我哋生活當中點樣睇，但我相信呢，擺喺上帝嘅面前，透過你嘅陶造，一定可以咧承載好多咧你嘅恩典，亦都能夠同人嚟到去分享你嘅恩典。主啊，我都為到香港堂嚟到去禱告。主啊，我哋感謝你，讓我哋喺呢一個灣仔成為一個好顯眼嘅地標。經過咗90年嘅歷史，喺當中咧有唔少嘅人嚟到去受洗加入教會，生命得到改變。我哋相信你會繼續嚟到去將我哋呢一個嘅群體嚟到重新塑造，成為更加合用、更加合理所用嘅一個嘅燈台，嚟到照亮呢一個嘅地區。願意你繼續使用我哋，能夠服侍我哋身邊嘅人，能夠讓你嘅名被高舉，能夠將人帶到你嘅天國嘅裏邊。我哋多謝主，聽我哋喺剛才心裏邊向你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名字禱告，阿門。